咁啊，今日咧我哋嚟咧，佢哋梗係知道我哋意見啦。但係今日我哋嚟咧有一個好重要、好重要嘅，就係我哋遞交咧呢個嘅反對書。呢個反對書咧係好多支持我哋嘅街坊朋友，有啲直情係住喺元朗市嘅，聽到我哋哇個屋俾人拆啊，幾代同堂將來要分散啊，都好支持我哋，都希望政府咧係修改有關嘅廣深港高速鐵路嘅路線，避免清拆民居，等我哋真係可以喺愛園村同埋其他嘅地方咧就係安居樂業。特首成日講話最重要就係安居樂業，我哋就係只係希望安居樂業。我哋唔係想住洋樓，我哋唔係想點樣發達賣地發達，呢啲唔係我哋諗嘅嘢嚟嘅，我哋只係想安居樂業。所以咧，今日就係呢個嘅憲報刊憲嘅諮詢期嘅最後一日。我喺呢度花大家多少少嘅時間，可能有啲咧聽我講，但係咧我知道今日咧有啲係第一次嚟請願啊，第一次參加咧未聽。區議會喺10月23號就開咗會，當時我哋有議員提呢個廣深港高速鐵路嘅議程，政府嚟解話，但係乜嘢資料冇俾我哋。咁我已經要求佢唔該你，遲啲有詳細資料嘅時候再諮詢我哋。轉個頭就喺11月29號咪憲報，憲報期2個月，所以去到1月29號今日就啱2個月就完成晒呢個法定嘅諮詢期。但係喺呢2個月期間咧，其實12月我哋區議會又會開嘅喎。可惜政府冇正式嚟諮詢我哋，冇。下一次會議就2月26號，過晒諮詢期。所以我上一次都問民政處問佢哋，喂，區議會點解不被諮詢啊？區議會點解不被諮詢啊？所以咧，頭先我打郵書都講啦，係冇諮詢嘅，黑箱作業嘅，話起啊如嗱起，完全咧唔尊重民意，完全係唔聽取咧民意代表嘅區議會嘅意見。唔單止你哋憤怒，我哋區議會都好憤怒。可能政府覺得話個心諗諮詢你都冇用啦，你哋都反對嘅，10月我哋反對咗嘅，因為係。但係咧嗰次嘅反對咧就唔係就住路線喎，係就住個收地收地冇補償，我哋覺得唔合理。所以我哋一路要求就係攞個定線啊，佢又話冇，要買憲報先有，買咗憲報又唔嚟諮詢我哋，成個區議會喺法定諮詢期係冇被諮詢，我哋下一次會議我哋都會抗議政府。今日我哋重要嘅地方就係法定嘅諮詢期，因為呢啲法定嘅諮詢期咧，每一份嘅反對書咧，政府都要處理嘅，所以我哋今日咁遠水路喺石崗，大年初4就嚟到美利大廈呢度，就將我哋嘅反對書，其實呢啲嘅反對書咧，唔係第一批㗎啦，我哋已經嚟咗好多反對書㗎啦，呢個係我哋最後一批嘅反對書，交俾運輸局局長鄭汝樺女士。呢啲嘅反對書咧，喺法定嘅諮詢期裏邊反對咧，佢逐封都要處理嘅，唔會聽日咧啲意見書我已經抌落電子攞㗎啦。今日啲意見書咧、反對書咧，佢全部要逐封處理。要問你哋點解反對啊？可唔可以撤銷反對啊？我哋會唔會撤銷我哋嘅反對？直至到佢修改路線，拆我哋屋企，我哋先撤回係咪？所以咧，我哋個訴求好清楚。第一，要求運輸局聽取民意，修改路線，避免清拆民居。第二，400億
係我哋納稅人嘅錢。新界人有冇份納稅？我哋有冇份搭呢條鐵路？要我哋嘅錢起，先俾咩人搭嘅？我哋新界冇站嘅，元朗冇站嘅，我哋要搭翻車出嚟西九龍先要再搭嘅，唔係俾我哋香港人用嘅呢條鐵路。個總站喺西九將來個歌劇院隔離嘅，我哋睇歌劇都冇錢啦，係嘛？仲要搭咁遠嘅車去到西九龍先要搭到呢條鐵路，費時失事。所以第二個訴求，我哋係要求喺元朗設一個中途站，方便我哋元朗，方便我哋新界幾百萬嘅居民咧，唔需要再走翻出嚟咧，就可以搭呢一條嘅廣深港高速鐵路，令到我哋個區係搭車方便，亦都咧本人可以喺元朗落車咧，帶動我哋元朗嘅經濟發展。我哋唔反對嘅起，不過我哋反對嘅清拆屋。我哋唔反對嘅起，不過我哋唔同意佢喺元朗冇站，係咪？好，多謝你。所以咧，我哋好清晰嘅訴求。今日我哋有老人家，有細路仔，有 BB 仔，我哋一至四代同堂嚟到呢一度，希望謝主華局長，你真係能夠咧睇出我哋嘅情況，我哋想維護一個我哋嘅家庭，我哋想維護我哋一個咧係喺過年嘅時候一家團聚嘅地方，因為我哋知道我哋最大一個家庭咧，如果翻晒嚟咧，過年翻晒嚟40幾人，你幾間公屋我講過啦，40幾人企都唔夠地方企，唔好話坐啦，唔通你叫我哋喺公屋嘅走廊嗰度開台食飯啊？喺公屋嗰個呢口大堂嗰度開台食飯啊？唔係啊嘛，我哋喺我哋嘅村就得啦，我哋出邊有笪空地，有笪泥地都好啦，沙塵滾滾都好啦，我哋都係一家人一齊喺度食飯，係咪？好，咁咧就。好，